BTO 咧就係 stand for Back to Origins。好多時我哋，譬如我哋講其中我哋一個好處就係幫人哋止痛啊。止痛嘅過程咧，佢係冇痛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做痛症咧都係頭痛醫頭，腳痛醫腳咁。代理啲儀器已經超過25年嘅，我哋又好有經驗啦，覺得我哋就可以真係唔係頭痛醫頭，腳痛醫腳嘅。我哋可以揾翻原點問題所在，然後喺原點解決問題，係長遠嘅解決方案。佢嘅痛咧係可以舒緩咗。同埋可以好翻，而唔會經常性痛咯。得我哋原點系統就想話俾人聽，我哋同你揾翻根源嘅問題，幫你解決。亦都發現到咧，其實好多人嘅嗰啲身體嘅炎症啊，或者身體嘅疼痛咧，係因為佢缺少咗某啲元素。都因為咁多年嘅經驗啦，咁我哋知道有啲咩產品會令到嗰啲客人食完之後咧，其實好多嘅疼痛問題咧就已經基本上解決嘅啦。而咧就係我哋唔使成日重複嘅，咁你揾翻原點嘅話，咁你就唔係頭痛醫頭，腳痛醫腳啦，咁就個效果會比較長遠。分析咗話俾佢聽，咁我哋亦都有物理治療師啦 ，scanning 啦，咁我哋嘅 scanning 咧就用啲冇創傷性嘅啦，想人哋舒服咁樣發現自己嘅問題，亦都舒服咁樣解決佢嘅問題，活嗰個質素改善，健康狀況改善啦，起碼你活力後生翻10年8年，又有儀器可以睇到個年青人或者任何年紀咧，其實佢個脊柱嘅問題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調整到佢，可以幫佢調整，等佢舒服啲，盡量咧可以喺避免到可以將來要做手術嘅機會。